後咧係嚟到參加呢一個嘅講座，嚴重影響基督教事工嘅一次大選，係咪各位都聽到啦？OK，咁咧就有一啲嘅技術故障，因為咧我哋本來咧係有國語翻譯嘅，咁但係咧嗰個翻譯嘅 room 咧係而家係開唔到，咁我就請阿 Sambia 同我哋解釋一下，同埋咧我又喺嗰個嘅 chat 嗰度咧係打咗出嚟係解釋，咁我哋會有錄音嘅，咁個視頻咧廣東話同國語咧係會係發翻俾大家，Sambia。哎，歡迎大家來參加這次的講座。我們今天呢本來是有普通話翻譯的，可是因為呢現在有些技術上的問題呢，我們今天做不到，所以呢就不好意思，跟大家道歉。那我們現在的安排呢，就是如果說大家能夠因為今天的講座也會有一些 PowerPoint。也有字幕的，某些也有字幕的。如果大家能夠留下來，可以繼續參加的話，當然非常歡迎哈。不然的話呢，我們會把這一次的錄音，我們把它翻譯成普通話，我們會放在那個 YouTube 的平台上。那所以 YouTube 平台上呢，我們會有兩個的 link，一個 link 就是Karen 他用廣東話的一個講座，另外一個 link 呢就會用普通話的一個翻譯的一個講座，所以大家不需要擔心啊。這次的講座雖然現在現場沒辦法有普通話的翻譯，可是我們會在 YouTube 那邊把它放在 YouTube 平台上，大家還是可以聽到這次講座的內容的。首先不好意思哈，好，OK。先交給 Karen。OK，好啦，咁咧就呢啲嘅視頻咧，我哋發咗之後咧，你哋亦都可以發俾弟兄姊妹同埋你哋教會嘅牧者。咁我哋開始之前咧，我哋有個祈禱好唔好啊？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呢段時間，仲有我哋求你幫助我哋明白，仲有我哋真係好似活喺一個以斯帖嘅時代，for such a time as this。以斯帖嘅時代，猶大人係面臨咧係俾係即係真係要 remove 佢哋同埋係佢哋嘅 property，佢哋嘅產業都係要去沒收。所以主，我哋求你俾我哋知道，我哋喺呢個時刻，我哋應該點樣做。主，你知道你自己嗰個嘅福音，你嘅話語。仍然可以廣傳，同埋加拿大仍然成為一個宣教嘅基地，嚟到去加拿大能夠成為列國嘅祝福喺呢個嘅時候，奉主耶穌名求，阿門。OK，咁咧，我哋咧就係開始之前咧，我自己咧就要去解釋一啲嘅嘢。OK，嗱，我哋最大嘅障礙咧，就係有好多時候咧，我哋係有啲嘅誤解。咁啊，教會最大嘅誤解咧，就到將政教分離呢個字咧，就有個好大嘅誤解，以至到咧，我哋好多嘢都應該做，可以做，我哋都唔敢做。咁政教分離嘅誤解咧，就好多人以為咧係教會不能夠講政治，或者咧係不能夠講政府嘅政策。咁呢個唔係事實，亦都唔係政府加拿大法例所講嘅。所以我今日亦要清楚解釋俾大家聽。所謂政教分離嘅意思咧，就係話教會呢嘅元首係耶穌基督。政府咧係不能夠干預教會我哋嘅信仰，我哋係要直接向神負責。咁嗰個次序就係神喺度，政府喺度，我哋喺政府度。但係如果政府所做嘅係同神自己嘅教導係唔同呢，咁我哋就要遵住聖經嘅教導，就話順從神，不順從人係應當嘅。咁所以如果係有一啲嘅離開聖經教導嘅嘢，要教會嚟到做呢，教會呢就
不能夠喺威逼或者係利誘之下咧，同政府合作。咁呢個就真正嘅政教分離。第二樣嘢咧，我哋以為咧，我哋係不能夠批評政府或者係某某做得啱，抑或唔做得啱，呢樣嘢亦都唔係，因為聖經咧，其實如果我哋讀列王或者係歷代志上下咧，每一個嘅政治領袖佢係離世嘅時候咧，聖經都好清楚講到咧，呢個王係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惡嘅事，呢個王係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正嘅事，係好清楚嘅一個嘅定論嘅一個嘅判語嘅。咁所以亦都唔等於咧，我哋不能夠講呢個好，呢個唔好，因為我哋基督徒咧應該係不能夠以善為惡，以惡為善，我哋係分清楚是非嘅。第三樣嘢咧就係咪政治係唔能夠喺我哋基督徒嘅口出現咧？又唔係，因為咧政治喺字典嘅裏頭嘅意義咧，就係 the art and science of ruling。咁神做人做亞當咧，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咧，就係管理全地。咁所以嗰管理俾亞當咧，就係 the art and science of ruling。好啦，當人犯罪之後咧，我哋嗰個管治權咧就被削弱咗啦，因為咧，我哋應該可以叫啲動物聽我哋話，或者嗰啲嘅老鼠唔好走入嚟我哋間屋食我哋啲嘢，但我哋管都管唔掂啦。但係因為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咗十字架受死之後咧，佢將我哋提升到咧係佢兒女嘅身份。咁所以咧喺新天新地嘅時候咧，神話我哋係同佢一齊做王嘅。咁呢個管治同佢一齊管治咧，就係 the art and science of ruling，就係我哋今日講嘅。所以呢個第三樣，第四樣咧就係一二三嚇，第四樣咧就係加拿大嘅條例點樣咧？係我哋係可以講，因為唔可以講啦。咁呢一度咧，我哋就翻入正題啦。嗱，喺呢一啲咧，係喺嗰個嘅CRA 加拿大嘅一個稅務條例，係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嗱，你睇到咯，呢個 public policy dialogue 同埋 development activity by charity， 教會就係一個 charity。OK， 係一個慈善嘅團體，因為我哋係向政府係正式註冊，咁有啲家庭教會就冇啦。咁但係我講係一般基督教機構啊、家庭教會，咁呢啲咧就下面咧就有 guideline 啦。Guidelines for charities on public policy and dialogue and development activity includes stated charity purpose， 即係你教會嗰個嘅功用係乜嘢？同埋咧係 includes acceptable activity， 咁我哋一陣間睇下乜嘢係 acceptable activity， 同埋 prohibited activity other legal 呢個嘅 requirement 喺邊度咧？喺下面，係啊。咁我就喺呢個政府嘅網頁裏頭咧，就將呢兩個係可以做嘅咧，就攞咗出嚟俾大家睇。第一可以做呢，就係 communicating about public policy， 就我哋今日而家我同大家開會嘅時候咧，就講到一啲嘅 public policy 啦。呢個係容許嘅。A charity may carry out PPDDA。咁呢個係 Public Policy Dialogue and Development Activity 嘅簡稱，就叫 PPDDA。That supports or oppose a law， 係呢啲嘅 dialogue 咧，呢啲嘅對話咧，係支持或者係反對一個嘅法例或者一個嘅法案，a policy 一個政策或者一個 decision of government that a political party or candidate also supports or oppose。咁我哋可以討論到咧係
邊一政府係有啲乜嘢嘅政策咧，係同我哋信仰相反嘅，或者係有害於呢個社會嘅，咁我哋都可以討論。同埋咧，係邊一個政黨佢嘅立場，邊一個候選人嘅立場，佢係支持或反對，我哋可以討論。The charity can do this at any time, inside or outside of the election period, as long as in doing so, charity does not refer to or otherwise identify the political party or candidate。我哋可以做喺選舉嘅時候，即係而家啦，或者係選舉以外，即係之前或者之後，我哋都可以。總言之，我哋唔會叫人嚟到選某一個政黨，或者唔好選某一個政黨。嗱，我呢個會咧就唔係 charity 嚟嘅，咁但係我都係盡量咧係我想弟兄姊妹自己咧係接收晒呢啲資料之後咧，你哋 make 即係做一個正確嘅決定。但我可以同任何嘅人以我個人嘅身份、公民權係可以同你講，但係喺一個 charity 嘅一個嘅環境底下，不能夠喺講台講，不能夠喺教會嗰度派嗰啲插嗰啲牌，但係其他嘅係可以。咁啊，第二樣嘢啦，allow 就係 informing the public about the policy position of a political party or candidate。所以咧喺教會咧係可以邀請人去唔係邀請人提醒信徒去投票，或者甚至講到你點可以去註冊或者等等呢啲嘅一般嘅資料，同埋咧甚至政黨佢哋嘅政綱關乎我哋信仰嘅比較，你3個政黨、4個政黨列埋係可以嘅。咁我哋咧就繼續講落去啦。頭先我俾大家睇嘅咧，就俾佢知道咧，我係由呢個嘅 website 嗰度攞出嚟嘅。嗱，另外一樣嘢我哋要好清楚嘅咧，就係我哋加拿大嘅憲章，我哋有咩權啊？第一樣嘢咧，加拿大呢個 preamble，即係呢個人權憲章嘅一個嘅開場白咧，就係話加拿大咧，whereas Canada is founded upon the principle that recognize the supremacy of God and the rule of law。我哋嘅人權憲章咧係尊重神至高，認定神至高無上嘅主權，同埋咧加拿大咧係尊重法治嘅。咁呢一個因為我哋尊重神，加拿大係以神立國嘅。我哋嘅國歌係一個讚美敬拜嘅詩歌，4節裏頭第4節特別係講到咧，神治我哋而家做嘅咧，我哋係長遠啊，係睇住有一日我哋咧係喺神面前咧嗰個嘅獎賞審判台前咧，我哋要去交賬。咁啊4節，但我哋通常都係唱1節。好啦，然後咧我哋嘅加拿大嘅 motto， 我哋嗰個嘅嗰個嘅國家嘅志銘就係出自詩篇72篇第8節。從又話要掌權，從這海直到那海，從大河直到地極。神係大西洋至到太平洋，由呢個聖羅倫士河、Fraser 河一路去到北極。呢個國家係神掌權，就係一個開國先鋒咧，係特別揀咗咧詩篇72篇第8節，同埋我哋國會嘅建築物咧係刻咗成20幾個嗰啲嘅聖經，所以我哋加拿大因為係尊敬神嘅話咧，所以神俾我哋咧係有個自由選擇。神俾亞當係自由選擇，所以咧我哋係有呢個嘅 guarantee of rights and freedom。我哋嘅信仰自由，我哋嘅言論自由，我哋嘅良心自由，我哋嘅新聞自由，我哋嘅集會自由，和平集會自由。咁同埋咧，今日我要講嘅咧就係個 democratic right of citizens 啦。每一個 citizen of Canada has a right to vote in an election
of members of the House of Commons，所以今次聯邦大選呢，就係我哋選一啲嘅 members of parliament 係坐喺我哋嘅下議院343個，或者呢 of a legislative assembly to be 呢個 legislative assembly 咧就係省選啦，安省省選啦，亞省省選啦，BC 省省選啦咁樣，或者咧我哋係可以成為咧一個政黨嘅一個嘅成員，咁咧呢啲都係我哋嘅 democratic right，所以牧師教會領袖係應該同其他人一樣係擁有憲法權，佢哋可以以個人嘅身份嚟到參與，因為呢個係牧師同埋教會領袖嘅公民權利同埋責任。所以如果佢哋喺佢哋屋企門前呢，係插一個候選人嘅選舉牌呢，會有係冇權去干預佢哋。好啦，咁我哋翻返個正題，我哋今日要去解釋呢，就係我哋面對嘅問題啦。接住就係 OK 得啦。咁喺舊年12月，財政委員會就向聯邦自由黨政府咧係提交一份2025年，即係舊年提交今年嘅預算案嘅諮詢報告。咁咧呢份報告咧好長，330頁嘅報告當中咧係有2個嘅提議。嗱，如果唔係神嘅恩典，叫一啲嘅基督教團體喺當中 hold 住，即係做一個守望者嚟到發現，原來330頁裏頭有一頁當中有2個嘅提案係攞咗出嚟。係如果冇人咁做咧，係冇人知道，所以有好多人問我點解教會唔講啊？點解？因為冇人知道。我自己日日留心，所以我睇到。咁係乜嘢咧？2個提議就係政府不再為反墮胎嘅組織提供慈善團體嘅合法地位，呢一個就係 charity status 啦。咁係嗰個 recommendation 嘅 number 咧就係429，有好多好多幾百條。咁咧第二咧就係政府要修改稅務法例，令慈善團體不能夠以 advancement of religion 為目的嚟到去用呢一個嘅修改之後呢，就可以刪除咗呢啲嘅組織，即係 advancement of religion 為目的嘅組織嘅慈善團體嘅優惠啦。咁咩為之 advancement of religion 咧？我哋係基督教嘅團體，咁我哋傳福音啦，我哋訓練門徒啦，我哋教導聖經啦，我哋查考聖經啦，我哋宣教啦，我哋有一啲嘅濟貧嘅團體係或者幫助戒毒嘅團體係用聖經嚟到去傳俾嗰啲我哋幫助嘅人啦，呢啲都係叫做 advancement of religion。好啦，咁我想俾大家睇咧，就唔係我就咁樣整出嚟嘅，所以我就俾大家睇咧，呢個就係政府嗰個嘅 consultation 個諮詢嘅文件，佢哋係用 PowerPoint 嚟到去打出嚟啦，睇下330頁裏頭嘅第146頁裏頭嘅2條，你話係咪神嘅恩典啊？有人睇到 ，OK， 咁咪就。感謝主，我哋就要知道係咁咧，我哋就知道點樣去選舉啦。嗱，有5大個機構，就第一發現嘅咧就 Campaign Life Coalition， 跟住咧就係我所收到我知道嘅，因為就係 Evangelical Fellowship of Canada， 簡稱叫 EFC， 然後跟住咧就 Canadian Centre for Christian Charity 呢個組織咧，大家都可以好留意嘅咧，就係佢係去幫助一啲嘅人係知道邊一個幫助我哋基督徒係知道邊一個嘅基督教團體咧，佢哋係善於理財，佢啲錢咧係能夠
係善用，係真係用翻喺佢嗰個用途。咁如果係嘅話咧，佢哋就可以成為一個會員，咁我哋就會睇到佢嗰個有一個徽號，咁我哋就可以放心喺嗰度奉獻啦。咁另外一個就係 Christian Legal Fellowship 係一個基督徒律師嘅團契。呢個係全加拿大嘅，咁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Association of Reform Political Action Canada，呢個係改革中係一個幾大嘅一個嘅基督教組織。咁咧我就想打出嚟咧俾大家睇啦，呢個係 Evangelical Fellowship of Canada 佢嘅網頁啦，就講到咧 Finance Committee 嘅 Troubling Recommendation on Charity Status 啊。咁就好，佢哋係好關注。咁另外一個啦，就係呢個係 Campaign Life Coalition，咁就特別咧，佢係發咗一個請願書啊。咁呢個就係好幾個月之前，我諗係1月嘅時候，或者係應該係1月嘅時候。咁我哋而家就請願書咧，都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咧就係你投嗰一票。係最重要，咁我哋就再睇啦。另外一個我頭先提過咧，Canadian Centre for Christian Charity， 嗱佢亦都係打出嚟呢一個係 CCCC 啊。如果係呢個會員咧，佢有呢一個徽號，咁你哋啲信啊，你就見到，咁你就可以放心嚟到去奉獻。Respond to troubling recommendation on charitable status。咁另外呢個咧就係呢個叫做Christian Legal Fellowship 呢個律師嘅團契啦。咁佢哋咧亦都係好關注，就寫咗一封信係去呢個嘅財長，當時嘅財長當佢呢個預算案 table 即係遞交去國會之前嘅一晚咧，原本個財長方慧蘭咧佢就辭咗職，咁而家咧呢個Dominic LeBrun 咧就係個新嘅財長，咁咧就另外一個啦，就係呢個嘅APA 啦，APA。就叫做係一個改革中，咁佢就話 Federal Finance Committee recommends stripping charitable status from religious organization。咁佢亦都好關注，就出咗一個文章，係愛嚟到咧，係呼籲全國嘅基督徒同埋基督教機構嘅關注。咁咧有兩大文章咧，亦都喺National Post 嗰度 post， 咁呢個係一個天主教嘅神父，亦都係一個專欄作家，Father Raymond D'Souza， 佢就話 Proposal of strip religious group of charitable tax status would eviscerate Canada's charity， 就會係完全咧係攞走咗係呢個嘅基督教或者係有信仰嘅團體，咁呢個就係救世軍啦。咁佢哋都係做好多慈善機構啊、濟貧啊，甚至佢哋有教會啦。另外一個啦，就係呢一個係 Western Standard Faith Under Fire: What it would mean if Ottawa ended religious charitable tax exemption。咁啊裏頭咧就有解釋，咁我一陣間咧都會喺個文章嗰度咧係俾大家知道。咁呢一位咧就係前呢個嘅官方反對黨嘅黨領。嗰個官方反對黨嗰時係叫做 Canadian Alliance， 咁啊係，亦都係亞省一個好成功嘅財長，係將加亞省嘅經濟係搞得十分之好，唔單止係減稅，甚至咧係可以剩餘國庫嘅盈餘，好多嘅盈餘咧係發翻呢啲錢一張支票係俾亞省嘅省民，呢一位咧就係 Stowell Day， 咁我哋弟兄咧係為佢改咗個好有意義嘅名，就叫佢做戴國衛。咁咧佢都要出嚟啦，
咁啊，佢而家係喺國會係都冇從政，但係咧係好多嘅從政嘅元老咧係都睇到呢次大選啦係十分之重要，所以無論係自由黨一啲嘅以前嘅一啲嘅忠實愛國嘅國會議員，或者呢係保守黨或者係加拿大聯盟黨，佢哋都忍唔住咧，係唔再退休而行出嚟係講説話。咁咧佢就喺呢一個嘅 For My Canada 呢一個嘅廣播當中咧，就講話，佢話呢次大選咧係佢指出咧係教會將會被取消慈善機構地位嘅嚴重性，即係有睇下邊一個黨組得成政府咧，咁咧就有呢一個嘅嚴重嘅後果。佢話唔單止係唔能夠發報稅收條咁簡單，而係一年之內咧，教會、基督教團體、宣教機構、恩語之聲、短宣中心、華福喺一年之內咧係要交出所有嘅資產。咁呢個資產咧就包括埋教會嘅建築物嘅物業，佢哋嘅嗰啲嘅 equipment，佢哋嘅銀行戶口。嗱，咁呢個唔係我講嘅，呢個係政府嘅網頁 Government of Canada 呢個 Revenue Canada Agency 嗰度講嘅。乜嘢為之 reclamation tax 啊？我哋頭先都睇到，咁我哋就喺度解釋啦。Reclamation tax is a tax that you own，即係話咧係你欠咗一啲嘅債。如果 if you lose your charity registration，即係話你唔再係慈善團體註冊嘅話咧，the tax is equal to 100% of the value of all remaining assets after you have paid all the debts。所以如果教會佢嘅建築物係有按揭，咁就扣除咗，俾清還按揭，剩翻嗰啲嘅建築物嗰個嘅市價。加埋你銀行嘅戶口，加埋你所有音響器材、所有家私家具，要全部咧係交稅100%。咁啊，其他嗰啲你可以上網頁嚟到去睇啦。咁就我就係解一解呢一個。咁咧，如果係 revocation 有乜嘢嘅後果咧？呢個又係喺政府個網頁嗰度攞出嚟嘅。revocation 咧，即係 revoke 你嗰個嘅 charity 嘅 status，即係話你嗰個嘅慈善機構嗰個註冊咧係被推翻啦，不再係慈善機構啦。咁有乜嘢嘅後果咧？咁咧就有呢幾樣嘢，你唔能夠發報稅收條啦，你唔可以 qualify for exemption，因為教會有時佢哋買嘢咧係有稅務優惠啊，或者啲牧者有稅務優惠啊等等。咁我唔講咁多啦，呢度你可以上網睇，但我要講出咧，will have your name，我 highlight 咗嘅。And the reason of revocation published in the Canada Gazette， 就係呢個政府嘅一個網頁，話俾人哋聽，你咧就已經取消啦。And in the list of charity must transfer，呢個就係你個名會俾人即係會上咗個網頁啦。第二呢點 must transfer all your remaining asset to an eligible donee or pay revocation tax。你一係就好似我頭先講，你 pay 100% 嘅 revocation tax，但係仲有一個選擇，就係呢，將你啲嘢呢係捐晒俾一個非基督教嘅牟利團體，即係譬如好似一啲嘅 NGO，政府呢係會有個 list，你可以揀，聯合國兒童基金，我唔知道係咪即係嗰啲唔係基督教嘅團體，咁你剩翻嘅俾政府，即係有呢個嘅選擇。OK，咁所以咧，我就講清楚咧，取消慈善機構
地位嘅意思，我再講清楚一次，就係教會、福音機構、宣教機構成立，你係咪會經過律師或者 accountant 嚟到係做一嘅向政府註冊，做咗一個成為一個註冊團體啦？咁咧你就可以發布稅收條啊，等等等等，享有呢一個註冊團體嘅優惠啦。咁你點解會有呢啲優惠嘅咧？加拿大係一個好耐以前係好尊重神嘅國家，所以咧佢係好尊重教會，同埋咧係好尊重神嘅僕人嘅。所以譬如教會聚會咧，係不能夠有任何人喺度騷擾，喺出面騷擾，呢個係刑事法，警察都唔可以入去，因為佢哋尊敬到一個咁嘅地步。同埋咧，星期日咧係不能夠買賣，即係唔翻工噶。你要個個人要敬拜神，即係留翻啊！佢唔會逼你去敬拜神，但係佢留翻呢一日，呢個叫做The Lost Day，叫做咩The Lost Day？The Lost Days Act Act。咁但係後來咧就取消咗啦。咁所以我哋教會，我哋要去知道，同埋我哋要守望咧，呢個係好緊要。第二點，當政府取消咗個機構、教會、福音機構、宣教機構、福音戒毒嘅濟貧嘅青年工作、監獄事工、聖樂事工、基督教輔導等等呢啲嘅註冊慈善機構嘅資格咧，咁等於咧嗰個機構咧就要解散啦。解散就要 pay 一個。就叫做呢個 charity 咧嘅 status 咧係 revoke，either 政府一係就政府 revoke 你，你就一係就你自己去 revoke 呢一個嘅 status，咁就解散啦。如果要解散嗰個嘅機構就唔再係慈善團體，所以咧所有嘅資產扣除債項，剩翻嘅錢咧就要全部交出嚟。我頭先解釋過啦，一係咧就捐俾喺政府提供嘅名單之內嘅非宗教慈善團體，或者你要全數以納稅嘅名義交俾政府，咁呢個稅項咧就叫做 revocation tax 嚇。咁我睇下啦，咁究竟我哋頭先講係喺呢個嘅財政委員會已經通過咗，已經交咗俾下議院 House of Commons，即係已經交咗出嚟俾國會啦。咁樣幾多人支持，幾多人反對，邊一個人支持，邊一個反對呢？咁我就要俾大家知啦。嗱，呢度呢就有六個，呢度有六個，所以呢嗰個嘅財政委員會呢嗰個嘅總數嘅人數呢就係12個。咁每一個政黨呢就派一啲人出嚟。咁因為自由黨係政府，所以呢佢係佔咗係6個。同我數下咯，呢個呢就係主席。咁係自由黨嘅呢一個咧，第二個、第三個、第四個、第五個、第六個，咁係6個自由黨嘅成員，因為佢係政府啊嘛，咁所以佢哋多啲嘅位置喺呢一個嘅財政委員會。咁然後咧，保守黨咧係官方反對黨，咁佢哋咧就有1個、2個、3個、4個，咁啊6個對4個。咁其他嘅反對黨咧，唔係官方反對黨咧，就有1個 NDP，就有1個係灰人政團，加埋咪12個咯。咁佢哋係點樣投票咧？請你瞄咗佢，唔該嚇。咁我哋就睇啦。一陣間我會話俾你，呢度我會話俾你聽。咁點樣會通過嘅咧？政府同埋各反對黨嘅立場係點呢？咁咧呢度就係 Western Standard 頭先嗰份報紙嗰度，我抽出嚟俾大家。佢話 very quietly some days before Christmas， 咁啊 Christmas 教會係最忙嘅時候，家庭係最忙嘅時候，大家都去準備籌備聖誕節嚟到慶祝耶穌基督嘅降生啊，或者邀請人嚟教會聚會啊，向佢哋傳福音。最忙嘅時候，Finance Committee
report, a Finance Committee report was tabled in the House of Commons that called upon the Government of Canada to implement hundreds of recommendations in the upcoming 2025 federal budget。嗰時都未知道有大選，但係你就年初就要通過預算案。Alarmingly, two recommendations from the December 13 report included that the government stripped religious organizations along with pro-life organizations of their charitable status。嗰啲嘅維護生命嘅團體啦，包括埋係反對醫療助殺嘅團體，其實我哋教會都係 pro-life 嘅喎，因為聖經嘅教導咧係話我哋嘅生命咧係由懷胎開始，嗰啲叫未見天日嘅人，即係未出生嘅人，直至到咧我哋嘅生命嘅結束，都喺神嘅手裏頭定準嘅，冇一個唔能夠有人為嘅干預，所以呢個係聖經嘅教導。咁所以我哋咁樣嘅教導咧，我哋都算係 pro-life。咁啊，點樣通過呢個 committee reports include 462 recommendations based on 828條嘅 submission， 咁即係好厲害。And 74 representations by groups， 即係每一個嘅組織咧都可以入到去。嚟到去將你哋嗰個嘅 recommendation 咧係向呢個委員會嚟到去表達嘅。OK， 咁我哋唔出聲，咁俾人哋幫你做埋決定咯。同埋咧唔同嘅 groups， 唔單止係 groups， 同埋咧個人都可以。咁結果個投票嘅結果係點樣咧？呢個咧就係由一個唔係我講，亦都即係呢個嘅機構叫做 BC Humanist Association， 呢一個係無神論嘅機構，咁佢講嘅，所以我就喺度將呢一句喺佢哋嗰個嘅文章當中就抽咗出嚟，所以我就要 quote 係佢哋講嘅。佢話 NDP and Bloc Québécois committee members present concurrent report， 即係政府嘅6個贊成，然後咧 NDP 咧係支持。灰人政團都支持，咁即係話6個加8個係支持，即係12個當中有8個。And Conservative wrote a dissenting report， 即係話保守黨咧係寫咗一個反對嘅報告。咁咧保守黨咧話不敵眾，咁係要我哋都要成為反對黨咯，我哋選民。民間反對黨咁咧，所以佢唯有咧係出一個 petition， 希望我哋嘅聲音能夠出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保守黨出咗一個請願書，希望咧個個加拿大人咧都知道咧呢一樣嘢係唔啱嘅。咁佢咧就係 protecting the charity status of religious organization。咁咧佢話咧 ，we the underside 呢個就係理由點解呢個請願書 ，the underside called on the Canadian government to reject the absurd and mean-spirited attack on religious organization recommended by the NTP Liberal dominated Finance Committee。咁啊，即係反對呢一個嘅提案。咁咧，你哋要知道嗰個組織就係邊一個喺背後推動咧？呢個就係 BC Humanist Association。咁因為佢哋自己嘅網頁嗰度攞出嚟嘅。咁呢個就係佢哋個文章，所以咧我又唔會讀晒俾大家。咁但係咧，大家去留意咧，佢就特別第一點就攞出嚟啦。Amend the Income Tax Act to provide a definition of charity which will remove the privileged status of advancement of religions as a charitable purpose。即係頭先我講嗰度啦，咁我就特別 highlight 嗰啲佢講噶啦。呢個係佢哋嗰個總裁講嘅，呢個 Ian Bushfield 佢嘅説話，佢話 Canadian charity laws are among the most antiquated
created 嚇，in the Commonwealth，跟 Commonwealth 就係英聯邦政府，話加拿大咧就最古老噶啦，喺英聯邦政府當中嗰啲嘅charity law，即係慈善機構嘅一個法例，我唔知係真係假，因為我冇 check 過，但係咧加拿大咧喺呢個嘅自由黨嘅帶領底下咧。嗰個嘅婚姻定義更改咧，佢係全世界第4個國家更改婚姻定義。As a country grows increasingly more diverse and secular，當加拿大咧係越係走呢個世俗化、多元化嘅路線嘅時候咧，we were long overdue to revisit the assumption that religious groups are an inherent public good，即係佢話我哋都想下。即係究竟嗰啲嘅宗教團體咧，係咪真係對呢個公眾係有好處啦？We are delighted to see that the members of Finance Committee share this view，所以佢哋係喺後面，而政府咧係同佢哋行埋一條路。OK， 咁喺呢度啦。Presently， 我希望攞走呢個，我可以睇到得唔得？唔得，我又唔想整。Presently, and a charity that preaches， 即係一個嘅機構咧，如果佢係去宣講一啲嘅 spiritual teaching of a religious faith， 咁咪即係我哋每個主日嘅講道啦。Can qualify for charity status in Canada？ 咁咧，there must be an element， 即係呢個 CRI 講 of theistic worship, which means the worship of a deity or deities in the spirit。呢個 criteria 咧，佢話即係呢個稅局就係咁講，即係有個宗教團體咧係應該可以係享受呢個慈善團體嘅稅務優惠，但係呢一個嘅人本主義嘅組織咧就話呢個係17世紀英國嘅 common law 過時啦，就咁嘅意思。咁我哋落去啦，佢仲叫啲人繼續寫信嚟到去叫啲 MP support 喎。咁呢個 committee reports 462個 recommendation， 我哋頭先講過啦，咁我唔會重複啦。好啦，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除咗呢樣嘢，我哋要去留心今次呢個大選，其實係一個救命同埋救靈魂嘅大選。我哋話靈魂係最緊要，靈魂係永存。但係如果個年輕嘅生命早逝，未聽福音而亡，佢哋能唔能夠有機會去聽到救靈魂嘅福音呢？嗱，呢個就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嚟嘅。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哋華人教會嗰度發生。咁大家睇聽星島啦，留意啦，都知道呢個新聞，一個14歲嘅華裔少女喺學校13歲嘅時候，因為好奇食咗啲所謂安全毒品、安全份量嘅毒品，結果上咗癮。咁佢後來同爸爸媽媽講，爸爸媽媽勸佢戒毒，咁啊同學校講，學校俾佢一個嘅戒毒員係跟進佢。咁但係就拖咗好耐，後來佢個摩嗰度跌低咗，入咗醫院，警察話你冇俾佢出嚟，要去戒毒，但係醫院又要俾翻佢出嚟。咁啊，父母就叫佢戒毒，佢就肯。咁佢就通知個戒毒員，個戒毒員嚟到屋企，佢就要父母企埋一邊，單獨同個女傾偈。傾完之後，個戒毒員同個父母講，個女仔唔肯戒毒，父母不能夠干預。咁冇幾耐，個女仔嘅心臟就停咗啦。唔係一個，如果你上網去睇咧，無數個，好多個。有啲係上咗報章，有啲係冇上報章。毒品奪走咗無數年輕嘅生命，仲有
就係醫療助殺。我哋用我哋嘅healthcare system 去醫人嘅錢嚟到去提早結束人嘅生命。2015年聯邦自由黨係選上，取代咗保守黨執政。喺2016年通過醫療助殺法案 C14，速速通過。然後唔係停咗喺嗰度，係不停嘅嚟到去擴張，擴張到2021年係有另外一個法案叫 C7，就叫做輔助自殺擴張法，係包括成熟兒童。乜嘢為之成熟兒童啊？冇一個客觀嘅定義。如果醫生或者係先生覺得佢呢個細路仔都幾成熟，咁佢就叫成熟兒童。佢做嘅決定，父母不能夠干預，無論係戒毒好，無論係轉性好，而家包括埋 mature minor 都可以決定自己幾時死，提前同意，即係話你可以預早冇事，或者係開始有少少病，總之就唔係臨危，唔係不能忍受嘅痛苦，你可以預早簽咗呢個嘅書，一個人簽名就得啦，一個證人。到時你不能夠清醒做決定啦，咁就醫院啦就按住你個指示啦，就用毒品咧、毒針咧、毒藥咧嚟到去毒死啦。精神病都可以，咁呢啲咧就係2012年寫咗喺度，喺過5年之後就推行。咁我哋講一講呢個醫療精神病患者喺加拿大係幾咁嘅普遍。加拿大每年有5個人當中有1個人係經歷過精神問題或者病患。咁當然有啲係好返嘅，即係有啲咁嘅 symptom 係有啲及早治療啊，或者係有啲嘅therapy 啦，係可以幫助到佢係恢復返、康復返。咁而精神病發一般咧嘅病發期咧就係年青嘅時候，13至到30歲，多數咧就係中學至到大學或者係即係叫 young adult 嘅階段。而精神病患當中咧，係嗰個病徵咧有好多係有自殺輕生嘅念頭，特別係憂鬱症嘅人當中係最普遍。自殺佔死亡嘅個案嘅比例咧，15至20歲係24%， 25至到44歲咧係16%，青少年人至到中年期嘅死亡嘅個案咧，自殺係呢啲嘅死亡嘅個案當中，即係包括埋癌症啊各方面，係第一個首要嘅死因。咁你可以睇到，但係個好消息咧，就係話喺呢一段嘅時期，13至到30歲之前，如果係及早發現啦、及早治療啦，係對藥物嘅反應係好快同埋好有效嘅。呢啲嘅人咧係可以，呢啲青年人咧可以恢復學習能力，可以讀書，可以投入社會做工，甚至可以組織家庭。咁呢個及早治療嘅英文咧就叫 Early Psychosis Intervention。所以我哋咧係要知道呢一樣嘢咧係好普遍。第一就我哋唔好去將呢啲嘢收埋，覺得係羞恥，一定要去求助。第二樣嘢咧就係越早越好。第三樣嘢咧，我哋絕對唔要去體恤屋企父母係有呢啲細路仔嘅家庭，唔好以為啊呢個父母唔識教仔啊，呢啲細路仔好曳啊，唔係，因為佢有病。嗰啲病咧，即係話我哋如果係糖尿病啦，咁我哋就係胰島素唔夠啦。Parkinson 咧就係個 dopamine 唔夠啦。
或者多巴胺多得滯啦，咪精神病咯。所以呢個係內分泌嘅問題，唔係個細路仔特別曳、特別惡。OK，怪人，千祈唔好用呢個眼光。好啦，我頭先講咩叫成熟兒童啊？冇客觀嘅定義，在乎醫生決定。成熟兒童可以做乜嘢啊？一個叫做 Infants Act，係可以唔需要家長嘅同意，兩個醫療人員或者係老師 counselor 就可以。以前而家我可能仲簡單，就可以同呢個細路仔做決定，墮胎、轉性、第日醫療助殺，父母無權吸毒，唔戒毒。咁樣而家呢一個我話幾時啊？5年後咁啊，因為咧啲好深嘅精神科醫生或者咧係嗰啲嘅worker 嗰啲嘅psychiatric nurse 嗰啲嘅精神科嘅護士，佢哋好緊張，所以咧有啲精神科嘅醫生咧就一路嘅寫信去反對，咁咧就拖遲拖遲拖遲，咁最後咧就延遲到2027年3月17號咧就要推行啦。嗱，一個政府咧上場，如果唔係提早大選咧，係4年。咁你諗下，如果係2025年係呢個支持醫療助殺嘅自由黨再次執政咧，就死好多人，弟兄姊妹。好啦，仲有失智嘅人，呢個提前簽署同意書，醫療助殺同意書，即係話容許嗰啲失智嘅人士係可以提前簽嘅。咁啊，而家仲喺度諮詢緊，但係已經過咗諮詢嚟講，即係諮詢期過咗啦。咁啊就交咗出嚟啦，又係交咗出嚟，就等下幾時通過執行。咁所以我自己去睇，我都去睇過呢個醫療助殺或者擴張，我哋可以上網睇嘅，佢哋嗰個 consultation committee，我一路睇。反對嘅，博喺度 debate 辯論得好辛苦，佢哋真係即係好勞累，整到3更半夜或者好早起身。Covid 嘅時候咧，唔可以去屋太華，但係咧兩岸嘅時間係唔同，咁佢呢邊咧就要即係好早起身，隔3個鐘啊，東西兩岸，咁啊仲要入去翻去個 office 度，所以佢哋係好辛苦。呢啲係保守黨嘅國會議員一路都係反對。OK，咁我係知道，我可以講俾你聽佢哋嘅立場。大麻合法化、毒品注射屋，Mr. Harper 哈珀總理一路都反對，所以我哋溫哥華東區咧嗰個叫做 exemption，因為注射毒品係刑事法以前，OK，所以呢度咧就話我要咁咧就俾佢一個試用期，咁啊5年之後哈珀話唔再俾呢個豁免啦，咁啊告上去高等法院咯。嗱，我哋嘅杜魯多總理2015年係選上啦，喺未選上之前，佢係國會當中係吸大麻嘅。佢自己冇遮掩嘅，佢亦都講俾我哋聽，如果我係當執政啦，我係會大麻合法化。但係我哋唔理，咁咪大麻合法化咯。咁而家就非刑事化咯。而家就係去安全毒品咯，就係咁啦。所以我哋要去留心。如果你哋唔明咧，你哋可以問我，我可以唔好聽我講，我將嗰個資料俾你哋，咁你哋自己去研究。好啦，呢一個咧就係即係 medical assistance in dying 醫療助殺，be 呢個係政府網頁嚟嘅，OK？Be provided in the future after they have lost the capacity to consent and when certain conditions that they specify in their request are met。所以喺第一個
C14，即係第一份嘅法案，醫療助殺，你係需要嗰個人清醒，知道自己簽乜嘢，同埋咧係瀕危，同埋咧係不能忍受痛苦，你先至可以有權。但係而家咧，你有嗰個腦袋唔係幾清醒嘅時候咧，或者係開始有 Alzheimer 有失智嘅時候咧，你簽咗，到時咧你唔使再認可啦，唔使再簽，咁咧就可以啦。所以呢啲係越嚟越危險。OK，咁啊，佢講啦，以前係唔準嘅，provision of may based on advance request is not allowed。但係喺2023年2月，我自己睇住國會個辯論，我自己個心係好傷心，真係好傷心。呢啲係人嚟噶，特別細路仔，同埋精神病咧，佢可以一時可以好清醒，佢可以正常活動，但係佢有時係好 depress，佢 depress 佢肚腦唔舒服，佢好想死。咁但係你接納佢，你同佢傾下偈，你當佢係一般人，同佢喺埋一齊，一齊食飯，一齊團契，一齊食，佢又忘記咗呢樣嘢嘅。咁你簽咗，你同佢死咗，佢都冇得再後悔翻。只係爸爸媽媽係冇辦法撳住。你話係咪傷心？OK，好啦，錢嘅問題啦。嗱，呢一個咧係我琴日西岸時間4:27度出嚟，呢個係 Canadian Taxpayer Federation 嘅一個叫做國際時鐘，唔係國債時鐘，加拿大國債時鐘。加拿大咧係爭幾多嘅國債咧？咁呢度咧，其實我哋 OK 係 OK，我知道。一個 trillion，1 trillion 256 billion 465 million 4,389 point 幾多 trillion 成 trillion 嘅國債，咁同埋咧，你哋每一個人每一個國民而家琴日4:29，你嘅國債係29,985，而家唔使你還住，但係咧不可能長久落去。呢度我哋係將嗰個債務一路嘅推俾我哋下一代。有一日經濟崩潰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成為委內瑞拉，我哋啲錢唔可以繼續印落去。所以預算係唔會自己平衡，如果唔係量入為出，如果唔係開源節流，加拿大係一個神好祝福嘅國家，有油，有好多唔同嘅礦物，有林木，有旅遊，有山，有河流，草原、麥子，好多好豐富嘅資源，但係因為政治嘅緣故，係不能夠開發極端環保嘅政策禁住，所以我哋而家加拿大差唔多成為一個貧窮國家。而家我哋你自己過咗去又剩翻啲錢去旅遊，你有冇諗到我哋嘅下一代點樣去孭呢筆債務？所以而家嗰個國際時鐘啦，準備好咯噃，我俾大家弟兄姊妹睇啦，不停咁轉，不停咁轉，已經係。即係好多嘅，即係佢唔會停，一路咁樣嚟轉，所以咧，呢個而家就接近係3萬幾噶啦一個人嚇。琴日咧就係都係好近。Anyway，我哋繼續落去，所以我係講點解頭先我話呢個係一個挽救生命同埋靈魂一次大選啦。有首歌話滅亡，快滅亡。每日有10萬人失喪，
他們快要滅亡，快將福音傳揚。但係佢哋死咗，你點樣聽福音？所以生命本身，我哋係要挽救。有生命，我哋先可以有肉身嘅生命，我哋先可以挽救靈魂。另外一樣嘢我要提，而家英國、歐洲本來羅拔馬禮遜、戴德生個福音係喺歐洲、英國一路傳嚟我哋中國內地會，我哋得聞福音。今日我哋移民翻嚟加拿大北美洲，喺此時此地。福音宣教機構嘅基地係美國同埋加拿大，好似個翻譯噶啦 Wycliffe 啦，好似 Gideon 啦，即係嗰個派聖經嗰個啦，好似好多嘅機構EFC 啦，呢個葛培理個福音宣教組織啦，等等等，好多都係加拿大。但係呢個 revocation tax 呢個 strip off 嗰個 charity status 咧，如果冇咗呢啲嘅機構，我哋點樣去向嗰啲嘅有需要未聞福音嘅國家嚟到宣教、短宣、中信，同埋點樣去濟貧？特別而家好似緬甸，加拿大係一個 bless 全球嘅一個國家。講翻毒品係令好多嘅生命係提早結束。加拿大差唔多係成為一個世界毒品出口國，亦都係本地係毒品氾濫得好緊要。嗰啲嘅黑幫醫療助殺，令好多嘅生命提早結束。失業、貧窮、無家可歸，令人情緒起伏低落，走投無路。就吸毒啦，開心一陣間，精神壓力啦，最後要接受醫療助殺或者係過量吸毒死亡，令好多嘅生命提早結束。教會福音機構、福音濟貧機構、福音戒毒機構、懷孕危機中心、邊緣青少年工作等等。如果我哋啲福音機構都難以自保，邊一個嚟到關心呢啲身體靈魂都有需要嘅人？如果未聞福音而亡，幾多嘅靈魂每一日走向滅亡？所以我話好多人都話加拿大歷史中呢一個2025年聯邦大選一個最關鍵嘅大選，a pivotal election and a consequential 嘅 election。好啦，情況係咪可以扭轉過嚟呢？我哋同弟兄姊妹查考尼希米記，唔係以斯拉記，嗰啲人又去返罪惡當中，猶太人。咁啊，以斯拉好傷心，唔食嘢，披麻蒙灰，係咁撕裂衣服，又着返嗰啲爛衫，哭泣哭泣。佢啲同工鼓勵佢，安慰佢，講咗句說話。佢話我哋仍有指望，所以今時今日我喺度守望咗，由1997年初到而家，我不停咁呼喊，不停咁呼喊。每一次選舉我都話呢次係好緊要噶，因為呢次過咗之後呢，嗰個 C6、C4法案，即係嗰個禁止回轉個法案就會過，仍然冇人理。難過喺哈柏嘅時代，我話你哋好緊要嘅，即先全都話要將大麻合法化，要擴闊墮胎，要各方面攞走父母權益。教會啲青年人個個走去 go for 嗰個 Stop Harper campaign，我好難過。但係神話你起翻身，繼續做，仍有指望。所以我而家同弟兄姊妹講。仍有指望，仍有指望。如果你唔喐，冇指望；
如果你喐，仍有指望。我睇到有21日 call for fast and prayer， 禁食禱告。我望住嗰個媒體，最初係獨立媒體，獨立媒體係中肯啲，即係比較主流媒體好多已經係特別 CBC 咧，係受政府資助，最後成為國家電台控制嘅電台。但係而家啲主流媒體都開始轉，因為人心肉做，佢哋神造我哋都有個良知喺裏頭，佢哋都出聲，所以係乜嘢原因？神垂聽我哋嘅禱告。喺歷代志下第7章14節，若那稱為我名下嘅子民，謙卑禱告，謙卑禱告，尋求神嘅面，轉離我哋惡行，我哋悔改，我哋唔好唔理，我哋唔好自私啊！我哋要理埋我哋嘅鄰居，我哋要理埋街邊嗰啲明佢會登生熱晒仆喺度嗰啲青年人，我哋要理佢哋，我哋唔好當佢哋係垃圾。悔改，神就要垂聽我哋嘅禱告，就要赦免我哋嘅罪孽，神就要醫治呢個地方。神講嘅嘢係100%應驗，只要我哋做前4樣，佢就做後3樣。神不能背負自己，所以神喺以弗所書佢話英文就最傳神啦。Make the most of every opportunity because the days are evil。要愛惜光陰，因為而家嘅世代邪惡。This is the opportunity that God has given us now。你就抓住機會，過咗就掹唔得翻噶啦。要全民動員，唔係你一個投票，我得一個票，你得一個票，要組織起嚟參與呢個大選，難咗我頭先講嘅嘢發生。教會領袖呢，你唔可以企喺講台度叫邊個人投邊一個黨邊個票。但係你教會領袖係可以鼓勵信徒，好似我哋頭先嗰個嘅 Revenue Canada 嗰個嘅 law， 嗰個嘅納稅嗰個 law 係講到咧，我哋係可以，我哋到今時今日仍然有信仰自由，所以我哋可以按住聖經嘅真理去鼓勵會眾，個個人都要去投票，投一個尊重信仰自由嘅政黨，投一個唔敵擋人神嘅政黨。咁我講一個事實俾你聽，而家自由黨只剩翻一個基督徒國會議員，嗰個基督徒國會議員係我thần神呼召我出嚟嗰時，佢係 pro-life， 其他個總數係14個，其他13個冇晒啦，因為佢都俾人降咗職啦，但係佢都仲留喺度，佢冇聲出噶啦。咁佢今次佢都唔 run 啦 ，OK， 咁就冇啦。保守黨係有好多好敬虔嘅基督徒國會議員啦，呢個我將個事實擺出嚟啫，我冇話叫你投邊個黨，但係你自己去諗啦。OK， 所以第4點，將呢啲事話俾其他嘅人聽，呢件 revoke of charity。Removal of charity from Christian organization 呢樣嘢你就話俾牧師啊，話俾機構啊，或者 BSF 啊嗰啲人聽啦。你話俾啲未信主人聽，佢哋唔係好明白啦。但係我頭先同你講關於嗰個經濟嘅問題，同埋咧等等咧，你可以同其他人分享，叫佢哋要出去投票，幫助嗰啲未投過票嘅人登記成為選民。從來未投過票咧，咁你唔會收到嗰張卡啦。咁你幫佢登記，咁就算佢趕唔切登記唔緊要，拉埋你嘅身份證，只要你有相、有地址、有名嘅官式，譬如好似你個個正式嘅 BCID 啊，或者你安省係乜嘢我唔知啦，你嘅車牌啦，咁呢3樣嘢都有。如果剛入籍嘅就第一次投票啦，咁你就要去登記啦，唔登記又係可以去投票站登記啦。然後咧喺4月28號滿18歲嘅青年人，咁啊以前未投過票又登記啦，鼓勵佢可以提早投票，可以郵寄投票。如果喺海外或者如果係住喺安老院或者係醫院咧，你可以即刻今日而家就去
郵遞投票，咁你就上呢一個嘅網頁碼，我撳一撳俾弟兄姊妹睇。上呢度撳英文，然後咧你將個 postal code 打入去，咁你要嘅資料就出晒嚟啦。咁咧特別投票嗱，好多人唔知道呢樣嘢。你郵遞投票咧就即刻 send 過嚟你嘅屋企，即係譬如嗰個老人家佢入咗醫院或者安老院攞翻佢原來地址嗰個嘅地方嚟到去投嗰個嘅選區都可以噶啦。咁咧你之後咧攞到個 package 咧，咪帶去安老院或者醫院嗰度幫佢填好，叫佢簽名，然後幫佢黐翻埋入翻好佢，跟住嗰個嘅指示帶翻去任何一間嘅選舉辦事處，你嘅選區辦事處，你嗰個選區辦事處係最好。咁咧就係一票啦。咁就老人家冇入醫院，你扶佢去，而家都可以開始投票噶啦。就去選區辦事處啦，你可以投 special ballot。如果你要外遊，而家就投咗票先啦。咁你去嗰個 election office，咁係點揾啊？你又係上呢個嘅網站，你就可以揾到噶啦。咁你睇下嗱，你上呢個網站，然後英文，咁咧，然後咧佢就話有咩方法投票啊？ways to vote，你就撳呢個，OK？咁咧，vote by mail，vote early，vote on advance polling，vote on election day。呢個 vote at early at any election Canada office，任何一個，直至到4月22號。咁但係如果你係攞一個郵遞咧，你就即刻去申請，上網申請，寄咗嚟你屋企就帶去安老院咁樣做啊！再唔清楚就你可以問我啦。咁咧，你投票嘅資格上網我講咗啦，聯絡你嘅候選人，同佢傾偈，問下佢嘅價值觀，將你自己嘅價值觀同佢講，然後你覺得都應該幫，因為而家係我可以講咧，你選黨唔選人噶啦，即係而家係需要保守黨係一個大多數嘅政府，啲少數政府都搞唔掂，頭先嗰啲嘢先至唔可以發生。咁咧係幫助做義工啦，頭先 Stockwell Day 啊，For My Canada 飛天啊，你肯去幫手拍門咧，或者係等等咧，你做義工咧？你可以咧來回咧係可以幫個候選人咧攞百零票噶，有啲咧係爭幾十票噶咋，有啲係爭廿零票。我個選區咧，爭廿零票。我個國會議員咧，即係我個候選人應該選到廿零票。咁啊，結果佢都選到，最後嚇咁嚟到幫佢哋攞到個議席。咁仲有個好處喎，你同佢傾偈啦，以後佢選咗上去咧，你以後就可以同佢傾偈。有一咩標嚟到嘅時候咧，你就打個電話佢認得你啦。咁你容易啲影響佢，為佢祈禱，甚至咧係可以同佢講見證。佢哋係好樂意噶。喺呢個時候，我有一個弟兄，佢係一個 intercessor，即係一個禱告人。佢嗰個嘅候選人係一個錫克教，佢同佢傾偈，我可唔可以為你祈禱啊？好啊，按手為佢祈禱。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去做光做鹽，唔好匿埋喺教會嘅四埲牆底下向基督徒傳福音，直情係出到去社區，出到去嗰個候選人嘅選舉辦事處，認識嗰度嗰啲人，大家喺某一個程度上面都有同等嘅理念嘅吓。咁好啦，歡迎你哋同我聯絡。咁呢個電郵我俾咗大家啦。咁我哋呢個手提電話，我唔會介意你打俾我，你可以用 cell，但我未必即刻 pick up 到，因為我唔係成日揸住個電話隨屋走。咁咧，但係你唔好留口信，我唔 check recording。你可以 text 我，最有效咧，你哋自己 download 個 signal 喺 signal 嗰度揾我，
咁你加入一個叫做 I Love Canada Signal Group 呢個係基督徒，同埋咧係神嘅僕人喺度。咁咧，我喺嗰度咧，每一日都有唔同嘅資訊，呢啲資訊咧係可以鼓勵你，因為咧我哋唔好灰心，好似神對呢個約書亞講，這律法書不可以離開你嘅口啊，總要晝夜思想，為了謹守遵行這經上所說嘅一切話，而且你就可以亨通，凡事順利。我希望告訴你，我不要懼怕，也不要驚惶。你無論到哪裏去，我同你同在。不要懼怕 ，do not be discouraged, be encouraged。喺嗰度講咗好多次，起碼3次啊4次。所以我哋睇個環境咧，特別睇電視咧，你好容易灰心。灰心唔係出於神，灰心係出於魔鬼。我哋唔要魔鬼喺度嚇我哋、呃我哋，叫我哋灰心。我哋定睛仰望神。所以如果你係入到呢個 I Love Canada Group 裏頭係有鼓勵，我久唔久係按住聖經，係按住嗰個情況，我哋一齊呼求神，係一個鼓勵弟兄姊妹入嘅。咁咧，但係我可以 send 過嚟，我個封信係關於呢個revocation of charity，我可以用電郵，但我不能夠用電郵不停咁同你哋溝通，因為我冇咁嘅時間同埋能力，因為我處理唔到咁多。但係 Signal Group 我可以。好啦，咁我停喺度，我俾大家問問題啦。